有埋 camera 嗰啲嘛。係講10分鐘啊，time 係10分鐘。我幫你，俾我100蚊，我幫你。嚇？如果你係可以開到嘅話，我都唔使跟住過嚟喎。 How the locksmith doing 啦？呢個 professional locksmith 啊，跟住阿冧就會響啊。呢個確實 OK 啊。Magic time！係 duplicate 鎖匙而家，你平時有 duplicate 鎖匙嘅？有表室廠PJ 嘅，我哋去做嘅。咁佢做乜？順便幫你。誒，你幫我做，我 spare key 唔見咗，你幫我做得冇？唔得嘅，得得，佢做。得可以幫我嘅， duplicate。都 programming 㗎嘛。係。佢揾你係咯，順便都可以。幾多類 duplicate？我要 check 咗你嘅車 system 先。佢 check price。對呀，怪奇寶。對呀，你點解我覺得啊？我幾黐心喎。未使，冇虧，幾部都攞嚟，咪算嘅。開鎖都係做呢個機。我都拿咗機簿，我拿咗看，我都打聽啊。幾多分鐘咗5分鐘，3分鐘都未到啊！啱啱我哋傾偈，而家正開始 start 啫喎。有幾分鐘係可以10分鐘之內。係講10分鐘開到。係。講10分鐘已經10至15分鐘。仲要搭啊！我過嚟幾遠啊？笨丁打過嚟嘅。我一路嚟又咪你嘅朋友仲一直 send message 問我，你向邊啊？幾多分鐘啊？我仲揸緊 highway 嗰度係咪？我仲要 Alex，啊！我仲即刻度 send 我幾多分鐘到。I tell you, I will make it. 你係咪偷車佬嚟嘅？冇啦，係做證明㗎啦，啲錄開啊，譬如 for proof 自己啊。我係有權溝車佬。偷車佬都呢咁嘅車，我隔周人哋啦，人哋開緊啦，隔周喺度。偷車佬都唔使咁樣撳啦。偷車佬都唔可以度偷你同車啊！跳，唔使 system 啦，攞槍嚟，誒，啲車俾我。開，攞槍嚟啊！哦。喂，準備咪對，我諗緊點樣震呢個女，準備咪對。揾呢個，我要震呢個女。哦，呢個女唔容易賺啊喂。易震啊，我幫你講。3分鐘咗啊！快啲喎！哇，老